係咪？你鬧我啊，我睬你都唔得閒，咁咪白鬧嘅，係咪？我哋要用呢種咁樣嘅出世間法嘅思想嚟做人，我哋要用出世間法嘅思想。一啲人咧，一生人都貪，但係到尾嘅乜嘢都冇貪到，啱唔啱啊？結果咧落咗餓鬼度，淒涼。所以我哋釋迦牟尼佛好慈悲，佢一得覺成佛之後，佢第一堂課同佢嘅弟子講嘅咧就係八正道。所以今日我哋叫你嚟呢度聽嘅就係呢個八正道，就係2500年前釋迦牟尼佛講嘅咁殊勝嘅課程。你哋應該要聽晒㗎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如果你可以照呢一個八正道嘅方法去修行，你來世嘅種子咧冇咗啦，冇來世嘅種子。點解咧？因為當你現值嘅時候，你已經上咗羅漢界，你已經上咗羅漢界，你唔會再響呢個娑婆世界生生死死。當你離開咗呢個娑婆世界咧，苦滅啦。所以整個佛教入邊嘅最重點嘅地方咧，就係點樣滅苦，滅呢個苦，修道得成正果。呢個就係師生啲人嘅問題。所以各位喺我哋嘅呢一個佛法入邊咧，我哋嘅呢一個謝脫道咧，大乘法入邊咧，我哋叫做阿親法。喺大乘法入邊咧，我哋叫做阿親法。咩叫做阿親法咧？第一，眾親。眾親係咩咧？遠者。遠者。阿親，亦都係叫做小親。生活呢個叫做阿親法，眾親遠者，小親生活。咁樣我哋修嘅呢一個解脫道，八正道，師生啲八正道，我哋所修嘅咧係小親，我哋修嘅係小親法。如果我哋要做遠覺，遠覺咧亦叫做必支婆。如果你喺佛經入邊睇到必支婆呢3個字咧，其實佢就係遠覺嚟嘅。如果你喺佛經入邊睇書就睇到必支婆呢3個字啊，必支婆要修嘅咧係12因緣、12因緣法，佢哋高級啲㗎啦啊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嚟修嘅咧係修聲聞。咁樣聲聞咧，我哋要修第一，我哋修嘅係師生啲，師生啲苦集滅道，師生啲。咁樣師生啲咧，我哋要修嘅咧苦集滅道。咁呢個道咧，滅道呢一個道咧係37品，37品。八正道係37品中嘅8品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啦，
所以你要收37點，你要空5億，斷12路，斷18戒，咁樣你就圓滿嘅解脫道啦，一個圓滿嘅解決道啦。但係願嘅我哋唔可以講，先講八正道，因為八正道在我咁多嘅講法當中咧係基礎，冇八正道作為基礎咧，你收其他嘅品咧係冇用嘅，係入唔到局嘅。一好似你冇讀 ABC， 你一下讀英文咧入唔到局嘅，所以咧你要讀 ABC。所以八正道咧係收解決道入邊嘅重點。你只有根據八正道嘅行為，你已經可以成羅漢啦。釋迦佛同佢嘅弟子第一堂課講八正道嘅時候咧，在座聽課嘅人即時覺悟，即時成羅漢。但係我就唔知道你哋有冇咁殊勝嘅緣啊嚇！當我講晒嘅時候，你已經成羅漢咗，好殊勝啊！沒有得下來了，羅漢是永遠的羅漢，不生不滅的。永世若永世響羅漢界，唔單止響羅漢界，仲可以修至上，一路修到去圓覺，濟少一路咁樣修到去菩薩界，啲都少咗三。如果不小心做錯事咧？啊？不想什麼？不小心做錯事嚟講，不小心犯錯，或者他下來做人的時候，下來人造。你不小心殺2個人，那我就很難保你啦。不小心做錯事。下來人造的話，如果說啊，小姐，不小心啊，這個定義很廣哦。如果知法犯法啦，罪加1等。因為如果說下來人造，他可能會遇到這一些情況，這種犯錯。不要去想犯錯的問題，不要去想犯錯的問題，盡量嘅依靠。當你了解我八正道嘅解釋之後咧，如果你真係有心聽，有心去吸取八正道嘅教育啦，你會犯錯嘅機會好少，應該係好少。我可以下佢嘅你啲㗎啦，真係。因為如果你跟得足八正道嘅教育咧，你已經是聖人了。聖人呢，一般上呢好有智慧，不可能會犯錯啦。你修八正道，仲同你飲酒飲到癲癲戇戇嗰啲，咁啊就唔可以認由你啊！真係。我哋5戒入邊已經係戒酒噶啦嘛，你仲飲到咁癲翻嚟啊？你有冇不小心喝那麼多啊？真台嘅咧，講我不小心嘅，或者是給人家灌醉了咧，我早就準備給他灌醉了，他就不怪你哦。不過我怕你拿這杯去磕人家哦。俾人磕冧咗嘅，你冇得好諗啦。不過你唔應該去飲酒啊，應該咁樣講啊，啱冇？我做咗先學你講。應該是這樣子講。所以當你收咗八正道之後咧，如果你真係吸收佢嘅教育方針啦，你嘅智慧已經打開咗。當一個人智慧打開咗咧，佢應該係好艱難去話不常善呢句説話。唔小心踩正嗌嗰啲有可能啊，係嘛？我哋嘅老師講大隻，你踢嘅你都話唔小心咧，係咪？我哋嘅意思即係話唔小心嘅嘢有嘅。假如真的是這樣的話，我相信也不是個罪的，對不對？應該不是個罪的啊。不過希望你發生的事情呢，不是一個好多人係咪做咩都咧俾自己一個機會犯錯，俾自己一個機會貪啊，咁樣造成嘅，明唔明啊？好啦，喺我哋嘅呢一個解決道入邊，
我哋嘅呢個新聞聲文嘅呢一個所謂嘅羅漢嘅呢個境界咧，我哋亦都分咗4級境界嘅喎。我哋分咗4級境界。咁咧，我一級一級嚟教你啦。所以你要成羅漢，你真係俾心機學。我哋嘅羅漢咧，第一係初果，我哋有2果、3果、4果。初果黐陀環，第2個阿那含，斯多含。師傅嚟嗰第3個字咩字㗎？須陀咩？須陀環。環啊，3點水啊。3點水。呢個日子，呢個係斯陀含，呢個係阿那。呢個咧係阿羅漢，係新聞啦。OK， 你收咗8正道，你收咗8正道之後咧，你仲愛斷3果遮。你就入初果羅漢。當你入初果羅漢咧，當你圓寂之後，你仲會翻嚟人間做多一期人。你仲會翻嚟人間做多1期人。不過呢期你翻嚟咧，你應該係一個得道高僧嘅身份啦，係一個翻嚟弘揚佛法嘅角色啦。翻嚟做咗呢1期之後咧，你就正式上喺做2果啦，就斯陀含，叫做斯陀含啦。咁啊，斯陀含咧斷貪嗔癡原來你都要同佢斷貪嗔癡，即係等於話，原來你到羅漢界仲有貪嘅。呢個貪你仲唔斷，你就唔可以再上果啦。好啦，斷咗呢個貪嗔癡，嚟到阿那含嘅時候咧，你就去斷無下分界。好啦，你斷咗無下分界，你就會嚟到4果位。4果位咧，你就要收無上分界。咁樣你收完滿咗啦，就正式羅漢。正式羅漢啦，各位，呢啲課程喺未來嘅課程入邊咧，逐個會解釋。我講啦，謝脫道係正統佛法，正統嘅佛法。我慢慢講，你慢慢聽，明唔明啊？係啦，我盡可能嘅幫我所知嘅 note 翻呢個 note 入邊，當然你哋可以翻去再參考嘅。今日呢個咧，因為時間問題，我冇寫到，但我下個星期會報俾你哋，明唔明啊？多謝。嚇？唔好意思，我踢爆嘅嘢。冇嘢。你爆嘅。我真係你話多謝你咁辛苦都你話多謝，希望到你有身體咁啊。哦。
我會翻譯俾我哋。中文我你翻譯過嚟把那边就是陈月前有个陀螺汉呐。啊？如果说像李光耀他这样子对社会有贡献，也可以当罗汉。对社会有贡献跟得到是两回事。得到是两回事。你问我的话，当然我不能夠說李光耀現在在做什麼。你如果有個人上去做羅漢咗，我唔敢講，因為我唔係神。明嘛？咁李光耀究竟佢功多係即過多咧？佢都做錯嘢㗎喎，啱冇？又或者有啲人真係佢嘅手執定嘅時候寫得好陰功咧，係咪？毛澤東佢對中國有貢獻啊，但係佢殺嘅時候咧，佢都係殺得好多人㗎喎，係啦，功過我唔識分，所以你冇攞政治人物嚟講，係啦，我哋都係講翻求道呢邊先，明唔明啊？所以變咗咧，學佛我哋冇邊個先學，邊個後學，係有邊個先得到，邊個唔得到嘅講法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咧，我希望你哋大家學佛咧，首先一定要聽明白我嗰句説話，心外無佛，明唔明啊？家陣我哋有好多人咧對宗教嘅思想咧，仲係好穩固啊！就算佢嚟到佛教都好咧，佢都係抱住宗教嘅思想嚟學佛。佢希望拜佛，佢希望拜菩薩，可以拜到成績啊！明唔明啊？你睇有啲學佛嘅嚟講係咪？佢仍然都係中意裝香。你叫佢哋聽課，佢唔願意嚟。你叫佢泰國拜佛啊，佢好願意喎。我呢度有一班朋友啊，一個月一定去泰國一次嘅。佢哋咧就拜5晚，拜6禮拜冇做嘢嘛。佢哋拜5晚就呢度揸車上到去邊境，咁樣第二朝早咧就入泰國。咁入泰國咧，每行過一個地方有佛廟，佢就落車㗎啦。有佛廟佢哋就裝香，裝咗香佢哋走啦。總之冇邊眼睇到有佛廟啦，有佛廟佢就落車㗎啦。各位誠心啊，夠誠心喎！佛菩薩感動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呢班朋友，我叫佢哋聽呢度嘅課程啦，佢哋冇興趣，唔緊要。跟住我哋飲茶嘅時候咧，同佢哋傾關於佛教可以了解幾多，唔識，不懂什麼叫佛教，18戒唔識。但係你話你買法器啦，哇佢就好熟咯。佢哋喺泰國咧掃嗰啲法器翻嚟啊！子彈殼都可以做佛牌啊，千打千咁樣買翻嚟。佢哋對呢啲咁樣嘅法器咧，好有興趣。佢一睇呢粒佛牌，呢個泰國邊界新卡拉，嗰個佛廟，呢個師傅死咗幾十年咯，哇！你正啊，呢隻正啊，哇！都扮得睇喎。佢咁扮得睇都好咧。但係佢冇得到，佢冇學佛，佢淨係中意睇呢啲嘢，佢幫呢啲咁嘅法器咧，當作係佛教。好多人搭佢買嗰啲佛翻嚟，搭佢買啊！我見得好多人咧信佛，信到迷信咗，但係佢一啲佛教嘅知識同埋教育基礎一啲基礎都冇。但係拜佛咧，尤其拜4年佛，哇！真係好緊張。即係拜4年佛嘅古仔啊，講真啊，我聽唔晒嘅，明唔明啊？但係佢哋可以得到我咧，唔可以得到。但係好似佢哋啲咁樣嘅佛教徒，多冇咧，通街都係。係我哋佛教入邊一個相當可悲嘅問題，相當可悲。我哋家陣講嘅呢啲解脫道嘅正統嘅佛教嘅教育咧，
幾乎冇人可以講咗。點解咧？悶到係死啊！佢寧願喺嗰度聽個法師講啊，點樣求財好啲啦？點解露體站一晚夜可以約幾百人入會咧？唔識得入會嘅喎，因為露體站好犀利啊嘛，有神通嚟喎。阿葉師傅冇神通，你連信嗰個都唔信佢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希望露體站可以滿足佢心中嘅要求。我想賺多啲錢咯，我想做生意順順利利咯。佢哋博嘅係呢一種咁嘅緣，佢哋願意求嘅係一個緣，唔係求一個得成正果嘅功德。所以今日你哋學佛咧，一定係要得成正果，為你哋嘅學佛方針。好啦，各位，我咁樣簡單嘅解決到基礎上啦嚇，大家可以明白咩叫做解脫道。下個星期咧，我就講師生啲。師生啲入邊咧，我就會講八苦。跟住講咗師生啲之後咧，我就入正題八真道啦。我就入八真道啦。一路咁咯，講住。好啦，各位，有嘢要討論。學佛啊，一定要有一種決心，應該咁樣講。第一有決心，第二我深信佛法，我深信佛法。同埋依教佛，你淨係中意嚟聽佛學，但係你在行為上，你冇去盡量做到修行嘅行為，其實係非常之可惜。今日你哋已經有緣嚟聽解決道咗啦，即係你哋嘅佛緣咧，已經係再上一層樓。你哋嘅佛緣已經再上一層樓。之前我有講嘅係菩薩道，其實唔應該講菩薩道先，應該要講解決道先。因為你要修菩薩道咧，你一定係有解決道嘅基礎。你冇解決道嘅基礎，你咁樣入菩薩道咧，其實係收唔到成績嘅，收唔到成績。所以你要修菩薩道，你一定係有解脫道嘅基礎配合落去，咁樣就掂。我發覺到家陣我馬來西亞嘅人咧，好多咧都做頭先我所講嘅，中意去廟裝香啊，係啦，捉雞啊就念經啊，中意咁嘅人。但係咁樣其實真係好浪費時間。我唔係唔鼓勵你哋去廟啊，鼓勵你，但係唔好當佛教係宗教啊。係有咩想問？有聽過好似觀音廟啊、關帝廟啊、濟公廟啊，不過好似唔知啊，冇聽過好似羅漢廟。冇羅漢廟嘅，即係18羅漢嚇。好少人哋係比較係低調嗰種廟。濟公濟公係其中之一個啦，因為我哋講嘅係。其實濟公咧喺我哋嘅大羅漢入邊咧係唔入圍嘅喎，唔入圍。佢係羅漢，但係佢係比較初級嘅羅漢。但係佢已經係神通廣大。總之羅漢就已經係神通廣大。其實呢啲咧同我哋民間嘅信仰咧係有關。其實羅漢係喺我哋但冇人去供奉羅漢廟嘅，但係羅漢已經係有附近。到時係咪？你拜觀音，但係你出事嘅時候出手幫你嘅可能係羅漢，
初果羅漢翻嚟嗰個啦，定係我咧係羅漢，係嘛？最呢個啊？新聞。在那个庙里看到的罗汉都是男的，女的羅漢沒有女人的，啊，羅漢沒有女人的，羅漢冇女生嘅。你一去到這個出世間法就沒有女人生了，这边是男的，全部男的。女邊男啊？女邊男，放心冇偏處㗎。出三界之後呢，出咗三界，即係入咗出世間法，唔再有女人身，全為男人身。这不是有男女之分吗？分别分别性假如羅漢即有男女的話，那麼就那種男女關係的沒完沒了。但觀音唔係女嘅，觀音唔係女身嚟嘅，觀音係男身嚟嘅，係佢哋講係扮到好似女人，但係其實係男生嚟嘅。男身嚟嘅觀音。但係佢俾人哋感覺上係女人嚟嘅。呢個係我哋世間人嘅一種做法啦，應該咁講。俾女性咧有一種感覺嘅安慰，係觀音都係。先有一個諗住係女嘅係咪？原來都係男扮嘅。正式嘅100年前或者300年前嘅觀音像咧，全為男人身嚟。300年前嘅觀音像咧，全部男人身。係近代嘅人先有女人身啫嘛。觀音係男人身。這個叫做一個平等，好像我們在那個天道就有女人身同男人身啦，所以仲有淫欲、演欲啊嘅一種犯錯咯。總之有男有女咧，就好容易產生感情上嘅問題。師傅啊，喂，咁我做開嗰個羅漢已經冇色㗎嘛，你分冇。已經冇色身咗，所以冇男冇女嘅，遲啲應該係冇咗一個磁光嘅啫。羅漢係冇身㗎嚇，係一個磁光嚟，係一部磁光。咁呢個磁光咧，佢成為人身又得，佢成乜嘢都得嘅，佢可以變嘅，自由自在嘅。嗰個係會與涅槃之後。涅槃之後，佢嘅法身咧係一個光。講出嚟聽得到喎。聽到冇？聽到啊！其實有冇啲嘢我係即係我哋講即係嗰啲大師啊，或者咩，或者你哋嗰度過咗身啊，或者係現值，佢哋嘅骨頭同我哋平時有嗰啲咩？舍利子啊，舍利子啊，其實係咪因為佢做咗好多或者係念經啊，或者係功德，先至係發出好似呢個舍利子？我答唔到你。係啦，呢啲係一種我哋佛教嘅人咧，好多有咁嘅情緣。係啦，或者你可以講得呢啲係一種功德嘅表現啦。但係曾經亦都有大師級冇舍利子嘅，所以冇舍利子唔等於呢一個大師冇得過，都唔係咁樣講。所以咧唔可以以舍利子作為佢嘅道行嘅 standard。有義務應該唔需要嚟執着，唔需要嚟執着。家陣嘅人喺香港出啊，好捨得買舍利子翻嚟拜㗎，好有拋㗎。買，跟住差唔多啦，雙益化咗㗎啦，大粒幾多錢，10粒幾多錢啊？我哋做雙益化咗咯。我好唔鼓勵呢種情形發生。舍利子本係一種好神聖嘅嘢嚟嘅，但係好多人買舍利子翻嚟供奉、招財、招生意，係咪？佢唔供奉釋迦牟尼佛，佢供奉個舍利子，貪。这是没有效果的。我也不敢講啦有沒有效果我也不懂。不過我不過有人講到送一啲舍利子給我，我就接受嘅。假如就送給我啦，你叫我攞錢去買咧，我唔買。我哋講個語言啦，啱唔啱啊？
唔好幫我哋佛教嘅嘢當 commercial product 嚟買。我哋咁樣對佛教佛經，啱冇？有啲人做嗰啲 water fountain 啊，都做一個佛嘅樣，跟住個水喺度流。我覺得咁樣好唔好啊？明唔明啊？佛好似夾墩咁俾你搞咩得？應該莊嚴啊，啱冇？有咩嚟俾你嗰啲好似water fountain咁樣搞？因為來咗又生清台啦，有啲用又嗰樣，咁對佛教不敬啊，我覺得啊，所以千祈唔好幫我哋佛教嗰啲嘢咧當商品嚟做，我哋千祈唔好做到啊！希望你哋睇你哋都有心機學佛，希望你哋真係行正軌，行正軌。所以我講啦，100萬個佛教徒可以得到涅槃正果嘅咧，可能得1個嘅。1萬人當中，或者10萬人當中，或者100萬人當中，只係可能就係1個人去得成正果，其他咧都係凡。唔知舊年啊，中國有一間佛廟係咪？過年嘅時候啊，哇！嗰啲香火啊，好旺盛啊！咁樣咧，嗰啲記者都走嚟訪問咯，佢都問嗰個主持啦，哇！佢講你呢個廟個香火咁旺盛啊，主持你高唔高興啊？咁啊樣，呢個主持搖頭。呢個主持講啦，我不知道他們來拜什麼。呢個主持講啦，我不知道他們來拜什麼，佢搖頭咁走咗，一啲都唔高興喎。我哋個廟唔係俾你咁樣裝香嘅咁，我哋一窩蜂咁嚟裝香，我阻止你哋唔到啊！我哋呢度係收清淨心嘅地方嚟㗎嘛，你就當旅遊勝地咁嚟裝香喎，佢搖頭，佢唔高興。呢個師傅咧，就係一個正統嘅佛教師，跟住向中國嘅旅遊區嗰啲佛廟啊 contract 咗嘅喎，你知唔知叫 contract 喎？阿師傅，你呢間廟，我每個月捐30萬俾你，跟住呢間廟所有嘅佈施嘅錢就我攞，總之我每一個月俾10萬或者20萬你中意啦個數字啦。係咧就捐咗俾你嘅廟㗎啦，其他嘅咧就係我㗎啦。咁你知啦，你出街又唔識講marketing㗎嘛，咁都冇人嚟俾香火，點搞？咁我要維修你個廟㗎喎，得啦，我滾出俾你啦，每個我攞10萬，其他嘅我唔理啦。哦，交咗俾一個人，幾好揾得夠宣傳喎，同啲旅遊社合作喎，幫你哋載到嚟呢間廟咯。嗰陣係咪我哋喺嗰度佛廟啊？個大鐘你知冇？嗰個大鐘啊，係乜撞3次係咪？20塊人民幣。哎，你先裝啊！你裝了，那你什麼衰啲？